膊頭我哋又稱為三角肌啦，其實佢係分咗前束、中束同埋後束三個嘅部分嘅。訓練嘅時候，我哋都要係透過唔同嘅動作，先會係全面咁樣去到刺激到每一個位置嘅。咁首先咧，我會講解點樣去到練中束先。嗱，中束我哋通常會用啞鈴嘅話咧，會做一個動作叫做側平舉嘅。當做肌肉訓練嘅時候，我哋要係做全幅度嘅訓練。如果以啞鈴嚟講，我哋咧起始嘅位置係唔會完全手臂係垂直晒嘅。首先呢個係因為地心吸力嘅原因，地心吸力向下。手臂如果係完全垂直晒嘅話，其實我哋膊頭係冇任何一個嘅受力嘅。呢個係其一。其二咧，就係因為我哋膊頭嘅肌肉，當手臂由垂直晒嘅時候向外展，其實咧大約係去到30度左右咧，我哋個中三角肌都仲未係真係可以運用得到㗎。呢個時候咧，會係用擊上機會比較多啲嘅。簡單啲嚟講，即係話其實嗰個位置膊頭唔係好用到嘅啫。咁而上嚟嘅時候，最多去到咧都會係手臂水平就得㗎啦。如果舉得太高嘅話，就會係令到我哋上斜方肌咧會係參與多咗。上斜方肌唔係膊頭嚟㗎嘛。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如果佢太強嘅話，其實佢係會拉扯到我哋個頭部嘅位置，會係有機會令到頭痛㗎。而當我哋用橡筋帶做側平舉嘅時候，我哋可以再優化一下咧剛才嘅動作嘅。嗱，咁我哋咧頭先個動作啞鈴嘅時候咧，喺呢個位置其實就已經唔好再落㗎啦嘛，因為大約係30度啊嘛。不過始終都係地心吸力嘅關係咧，向下嘅時候，其實我哋個膊頭受力相對其實都係少嘅。咁而咧用橡筋帶咧就可以令到呢個動作咧更加好啲添啦。踩喺地下先，動作嘅準備姿勢。右手揸橡筋帶嘅話，左腳踏向前踩住橡筋帶，另外一隻手都係要翹一翹橡筋帶先啦，以免鬆手。手踭微曲，手腕同前臂要係成一直線嘅，另外一隻手撐住腰，腰背挺直，眼望住前面，吸一啖氣，跟住呼氣，慢慢向上提上去。手掌、手踭、膊頭水平可以㗎啦。吸氣翻嚟起始位置，同樣都係30度起始。由於橡筋帶嘅拉力係斜去到拉嘅，所以我呢個時候其實膊頭已經係開始受力受得多㗎啦。再上去嘅時候就會可以做得返剛才嘅動作，咁而令到我中三角肌喺每一段嘅時候都仍然係受緊力嘅，訓練會係變得更加充分。跟住嘅動作就係訓練前三角肌，同頭先嘅企法咧其實一樣嘅啫。一隻腳踩住橡筋帶先，同邊手揸住條橡筋。手踭微曲，手腕同前臂成一直線，記住啊，繼續腰背都係挺直嘅。吸氣啦，然後呼上嚟，上到都係手掌、手踭、膊頭水平。吸氣，慢慢翻去，呼氣。嗱，翻去嘅時候咧，唔使完全翻晒嘅，翻咧都係大約留翻30度咧就已經可以㗎啦。膊頭仲有個功能就係令到我哋手可以向上遞高，所以我哋會做一個叫做肩推舉嘅動作嘅。嗱，首先將橡筋擺喺架底後邊先，然後手咧都係啦，固定好橡筋帶。嗱，手擺嘅高度去翻我哋個口鼻之間嘅高度，跟住膝頭微曲。喺側邊睇嘅話，兩隻手唔需要完全打開晒嘅，微微地收向前。吸氣先啦，跟住呼向上推上去，推到手踭微曲。吸氣，還原翻起始位置，呼。吸，動作進行緊嘅過程，前臂要係全程垂直地下嘅，無論係推上去嘅時候定係還原嘅時候都要係咁樣嘅。膊頭有分前中後束嘅，膊頭後束嘅訓練我哋會用一個動作叫做反向飛鳥。反向飛鳥呢個動作，如果咧係擺喺背肌嘅訓練嘅話咧，其實都同樣有一個叫做反向飛鳥嘅。嗰個動作同而家呢個動作係有少少分別嘅，所以大家要係睇清楚啦。嗱，動作首先講解啦，膝頭微曲，手踭微曲，手今次係要擺平我哋個膊頭咁高嘅，手踭微曲，吸一啖氣，跟住呼向兩邊打開，開到兩邊嘅手臂係成一條直線就得㗎啦。吸氣，翻起始位置，呼。嗱，係唔需要令到個肩胛骨夾埋嘅，只係喐我哋個膊頭關節。如果你訓練多啲後膊嘅話咧，其實會對練背肌嘅時候，你嘅膊頭穩定性都會有一定幫助嘅。
有啲朋友會係完全唔練膊頭嘅，因為咧佢會覺得練胸同埋練背嘅日子其實已經係練咗膊頭㗎啦，因為膊頭其實係胸同埋背嘅輔助訓練肌肉嚟㗎嘛。但係絕對唔建議咁樣嘅，如果你問我，因為咧，如果我哋強化到我哋個膊頭關節、膊頭嘅肌肉嘅話咧，其實係可以令到我哋做任何一個動作都好啦，佢嘅穩定性會係大大增加，而且受傷嘅機會咧會係減少好多㗎。咁所以咧，剛才嘅動作，無論你係用啞鈴去練好，又或者係用橡筋帶去到訓練都好啦。無論點都好，每個星期起碼都擺翻1至2日嘅時間去到訓練你個膊頭啊！喺呢度又有個問題想考考大家喎，喺畫面中呢個啞鈴肩推舉嘅動作，究竟可唔可以充分咁訓練到膊頭嘅肌肉呢？ A 係可以 ，B 係唔可以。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度講解埋點解呢個動作可以或者唔可以充分訓練到膊頭呢？答案會喺影片嘅留言區公佈，詳細版嘅答案會喺 IG 公佈，大家記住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大家如果覺得我嘅影片資訊對你有幫助，記住要撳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喎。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住訂閱啦。大家仲可以加入會員支持我嘅製作，你嘅支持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鼓勵嚟㗎。好啦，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咁我哋下次返到嚟再見啦，拜拜。